今日同大家介紹下呢款新加坡出嘅植物午餐肉，呢個係香辣味。多數素肉都係要擺喺冰箱嘅，但係呢款呢就係可以存放喺常溫嘅。我係喺環保折扣店買嘅。環保折扣店呢，佢就係專賣一啲就快到期，又或者過咗最佳食用日期嘅產品嘅。最佳食用日期就唔同此日期前食用，過咗最佳食用日期嘅食品呢，未必會即刻變質嘅，可能仲可以食用一個短嘅時間嘅。咁呢，環保折扣店就會用好平嘅價錢賣出。佢嘅產品係有香港啊、大陸啊、台灣啊、外國嘅食品啦、日用品都有嘅。咁每一期賣嘅嘢都唔同嘅。今期佢就有呢個新加坡香辣植物午餐肉嘅素午餐肉。佢嘅成分呢就話有啲蛋白質啦，但係佢冇講蛋白質來自邊度。佢係有洋葱嘅，即係有五辛嘅，有紅曲啦，有胡椒啦，有芥花籽油啦。咁我就即開即食，冇煮，因為我驚佢黐黃。佢個口感都好實淨嘅，就唔係嗰種好腍嘅口感，佢係偏向實淨嘅，但係又唔會好硬。其實呢，佢嗰個味道呢，我就覺得唔係話好似真嗰啲午餐肉嘅，我反而覺得佢比較似五香肉丁嗰種感覺。可能嗰個調味嘅關係，佢其實唔係點辣嘅，只係香咯。呢個係清真食品嚟嘅，有個清真認證。佢嗰個味道口感都幾好嘅。我曾經喺一田見過有呢隻素午餐肉賣嘅，喺幾年前，後尾又好似冇咗。咁我今日嘅介紹就去到呢度先啦，多謝收睇。